基本嘅原則嚟講嘅話，咁即係佢而家純粹係即係佢講嚟講去就係講嗰樣嘢，我反而覺得就係佢係不必要地將個矛頭指向咗，即係其實一啲新移民嘅啫。其實就咁，但係你體制上面嘅嘢咧，其實我覺得佢好少觸及嘅。唔係咁，如果體制上面嘅嘢，即係大家 bargain 條件嘅話，其實即係同大陸政府以往同譬如美國佬咧 bargain 一樣，係我幫你買多啲美債，但係你唔好理鳩我人權嗰啲嘢喎。即係咁，即係等於我哋係大陸嘅。如果俾我哋香港人城邦自治，你大陸屠城又好，再挖眼又好，乜柒都好，跟住你啲毒奶粉啊、地溝油乜柒都好，我哋香港人係唔再理啦，咁樣咯。即係大家隔住道門，你有你嘅事，我有我嘅事。意上面可能個主權香港嘅主權。即係個城邦仍然可能 under 你個周天子，但係我哋其實好似以前春秋戰國咁樣，我哋其實基本上係半獨立嘅，有我哋自己嘅次主權，都唔可能啦。好似阿 B 哥講，即係雖然美國叫中國硬食佢哋啲美債啦，但係美國都唔會話放過，即係話唔理啲人權狀況啊，冇可能呢啲係普世價值嚟㗎嘛。面對翻佢自己選民嚟㗎嘛，啲普世價值。尤其係嗰啲美國左派咧，即係其實嗰啲即係嗰啲聲音，佢要兼顧翻㗎嘛。咁唔係點樣去做世界警察啫？大佬呢個係 image 嚟㗎嘛，你一定有啲價值係一定要捍衛㗎嘛。你話講翻香港，頭先我問阿 Anthony， 可能你唔係好明我講乜啦，即係佢透過呢啲手段，你認為中共會聽佢講話，你唔理中國嘅嘢，中共就俾你去城邦自治咧？我覺得就係冇撚可能嘅。中共係點樣啊？即係純粹中共梗係屌要維護佢嘅呢個領土完整為優先啊嘛。咁如果佢俾得你香港去即係搞呢個城邦自治，用乜嘢廣州又跟埋一齊做啊？俾得你開個先例就係唔撚得啊嘛，佢就唔撚俾你開先例啊嘛。唔係最驚就係連西藏都話我整一個大城邦自治，除咗西藏自治區。你四川嗰度都有。你講到西藏咧，其實本身西藏已經係一國兩制嚟㗎啦。其實講翻，即係佢自己本身。鄧小平以前發明㗎嘛。係啊，佢自己本身都有自己嘅旗幟喺度㗎喎。其實係，即係呢樣嘢已經係佢已經有個獅子旗啊嘛，雪山獅子旗啊嘛。雪山獅子旗係咩？係啊。係啊，本身就係㗎嘛。咁但係即係你時間耐咗，你俾佢再溝淡咗，其實呢樣嘢變咗唔存在㗎嘛。但係西藏嗰個唔係一個，即係西藏，因為佢有派個黨委書記，佢其實基本上佢比香港更加唔係一國兩制啊嘛。你西藏嗰陣時，譬如但係佢自己本身係有承諾去自治呢樣嘢㗎嘛，佢有自治權喺度。啱解放嗰陣時嗰刻啊嘛，係咯，應承即係同應承咗。即係同達賴喇嘛佢已經係有協議喺度啊嘛。咁因為當陣時年青時嘅達賴喇嘛係毛粉嚟㗎嘛。係毛澤東嘅粉絲嚟㗎嘛，即係對佢係冇戒心嘅。跟住後尾見唔對路著草啊嘛，你記唔記得啊？嗰陣時，嗰陣時係曾經係達賴喇嘛喺北京住過一段長時間㗎，學習毛澤東嘅思想，覺得毛澤東好偉大，可以將一啲吹通宵，好似係啊農奴咧解放啊嘛。佢達賴喇嘛嗰陣時係覺得係。西藏嘅農奴制度咧係好封建、好階級嘅，佢覺得只有毛澤東嘅思想先可以將呢種不平等解放出嚟啊嘛。係啊，咁跟住後尾佢喺阿老毛嗰個語氣嗰陣時 sense 到係阿老毛要滅絕西藏嘅文化啊嘛。咁佢咪借啲意翻去，跟住就著草啊嘛。然後喺境外嗰度做抗爭啊嘛，係咪先？即係當陣時係咁樣樣啊嘛。曾經立國初期嗰陣時係有即係咁嘅一國兩制，但係結果係冇實現到。係啊，咁樣即係嗱，咁所以嗱，你講到係禮拜二嗰個毓民踩場啦，咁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已經係去到即係即係你話應唔應該簽啊？即係你話毓民，即係其實你講翻轉頭邊個？即係毓民踩場啦。毓民佢有冇否定過全民聯署先？佢就毓民好似冇直接去講過有冇全民聯署呢樣嘢。佢就係話組成提名委員會。總之佢就係話其他泛民派，你話支持呢個提名會就得，但係人民力量作為一個激進路線嘅前線就唔得啊嘛。
呢個係好明，呢個好明白㗎嘛，佢講得係，即係佢。唔係，我覺得佢有啲問題，個邏輯上有啲問題。你唔係為咗去激進而激進，或者係你係要 radical 而 radical 過人哋㗎嘛？咁譬如你學民思潮已經係即係喺呢個時勢係合適嘅，你唔係因為有人前過你就要比佢更前㗎嘛？你唔係為咗激進而激進，我點解唔可以簽啊？我唔明點解唔可以簽，合理咪得咯？你為咗因為自己激進派，有人激進我就要比你更加激進咁樣。即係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而家有其他嘢做得更加激進。做啊，我意思係唔係講啊？其實個問題即係個邏輯上面，你講話即係全民制憲，梗係好激進啦。即係你係撕毀呢個基本法啊嘛，再重新立約啊嘛。雖然嗰個基本法係影印本，咁但係我要強調，但係你事實上你而家你實質地你係冇做過任何嘢去推進呢個全民制憲啫嘛。有網上邊修改啦。唔係即係屌，即係你嗰個係棚嚟嘅啫，大佬。即係你自己你都話。佢唔揾其他泛民黨派搞呢個聯署咧，有人講過㗎，佢啲支持者有夾㗎 YM 㗎。佢覺得係泛民嗰啲人唔會騷佢啊嘛。咁你唔做又點知啫？你5區公投一開頭都唔知道有咩人參加㗎啦，咁你又搞，你有你嘅 belief 㗎嘛？你覺得你應該要做嘅咪做啦。佢可能當下覺得要全民制憲嘅。唔可以跟呢個基本法框架嘅，咁咪去做咯。所以咪有啲網友好憂心忡忡咯，即係擔心呢個，即係好真心地擔心呢個全民制憲嗰個，即係嗰個搞法係咪真係搞嘅咯？因為其實已經幾乎即係你見到學民即係出到呢一招嘅時候，喂，你去到談判最後階段咁滯嘅咯，你而家1年都冇嘅咯，去到9月，去到出年嘅7月，係嘛？即係你而家你嘅全民制憲都未見苗頭，喂，點即係你？喂，阿 Henry 哥成日講嘅，即係呢個即係全民制憲商討日都未見苗頭喎，大佬，喂，梗係咩㗎啦？係梗係急㗎啦，大佬啊！呢啲真心支持者真係攞下教主命啊！真係係嘛？即係我覺得就係其實係好嘅，有啲咁嘅真心支持者，佢係真係佢係放低一啲即係其實對人嘅一啲偏見，去真正支持。但係佢真心令到人哋尷尬啊嘛！你明唔明白？即係真心令到教主尷尬啊嘛，教主都唔係諗住真係做啊嘛。咁你 challenge 佢，你有冇份量先？你狗屎垃圾嚟嘅啫嘛，你有冇份量啊？吓？喂，如果咁樣講啊，咁我哋唔撚使 challenge 梁振英啦，普通市民你咁出嚟示威做乜撚嘢？一定有份量先有 challenge 你嘅咩？佢哋講道理噶嘛，唔撚係講你嘅地位身份，咁你要講新聞地位先有講嘢嘅咩？劉卓文，你好過分，你好黐線噶，你又係匿埋黑暗角落嘅一個街邊嘅老鼠喎，大佬。雖然佢話連老蕭都係，佢連老蕭都話人哋係匿喺黑暗角落嘅老鼠喎，咁肥大嘅老鼠喎，大佬。老蕭去咗旅行，呢個所知就係嘛，即係老蕭即係睬你都生臭狐啦，教主。而家阿蕭啊，唔係，所以我覺得就係阿毓民而家去到咁嘅情況咧，即係你去到係成個，即係你同中共談判嘅路線嚟講，佢冇自己位置咧，我覺得佢係急嘅，佢係急到即係其實而家我覺得。甚至乎即係成個迷惘咧，都即係暫時放低咗佢啦，已經即係其實你見近呢2個禮拜咧，已經冇得點樣講佢嘅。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即係放完假翻嚟之後咧，可能要扯呢個即係收聽率啦，好似我哋大軍閥咁樣扯啲收聽率啦，係嘛？咁啊，所以要自製花生，要 make 好多 noise 啊！咁其實阿毓民應該加盟我哋嘅台啦，係嘛？我哋嗰個叫 HK 編啊，佢係我哋老友嚟嘅，應該係即係一齊大家種花生，即係無事種花生。不擇手段。係啊，梁振英都好驚你唔講佢係咪？所以咪搵黑社會去天水圍啦，係嘛？即係你去到禮拜四啦，禮拜四犀利嘅第3節啦，即係我覺得就真係。我真係好莫名其妙，因為其實第一，我見呢排燒雲腿仲冇出現過，好似冇咯。你起碼冇戴嗰頂高帽先。係咯，冇燒雲腿出現噶啦，已經係。應該有人提醒咗阿蕭啊，係嘛？唔需要再同冷處理佢。陳雲去即係攬住一齊，係嘛？因為佢放咗假咁耐，你唔係話日日搞佢噶嘛？你日日搞我冇停過嘅。其實我真係唔知阿蕭點樣搞佢，可能真係有搞佢，我哋唔知道。唔係，其實嗱，你聽第4即係其實前日嘅節目啦，即係出街就唔止前日啦。咁佢第三次，我唯一捉到個 point 就係其實講即係賣會址分錢嗰度咯。
呢樣嘢真係話叫做搞到佢興，但係有錢，關於錢就唔係，但係佢講過錢係對佢冇所謂啊嘛。錢嘅嘢我冇所謂，你搞到公義嘅咧，我就同你死過。你搞啊，你搞普羅啊，我攬住你一齊死。你有孫嘅，你有仔嘅，我都有。啊！我怕你咩？肥佬黎，你有仔嘅，我有仔，你都有仔。你仔同你一齊落地獄啊你！我怕你咩啊？好好笑啊！我大不了我唔要做個議員，我就攬住到你死，就咁樣咯。唔係，但係我唔係，但係有冇人提醒下我？即係其實呢？